我哋要喺度身家大轉移。我啱啱過呢個安檢啊，無論係我個人定我個袋都喺度響嘅。扮瞓嘅，係瞓緊，唔係即刻瞓得着噶嘛。好熱啊！呢度架機又熱，呢度又熱。走啦又，拜拜啦 Japan and Pattaya， 拜拜。中天啊，我中意中天 Beach， 拜拜。我哋去邊啊？下一站。車咪。係我哋而家去打飛機去清邁 check out 先，拜。唔係嚟緊嘅咩？我哋坐咗嗰個飛機場。我哋去咗呢個 UTP 機場。我哋沿路過嚟，前後都冇乜幾多架車。好，個入口喺嗰度。我哋準備要出發去清邁，搭我哋第一次嘅內機。今朝勁大雨，跟住呢度勁陽光普照。好，入去。機票係包10 kg 行李，寄艙行李。唉，啱啱得10點幾 kg， 呢個11點幾 kg， 我哋要喺度身家大轉移。今日得2班機咋，一班去清邁，一班去布吉。我哋早咗個3個鐘嚟，之後呢，未有得寄行李，但係我哋搞掂咗呢10 kg 啦，好嘢，慳翻幾百蚊。而家要去揾嘢食，唔知邊度有嘢食。呢個機場揾一個人都難，個 counter 都係冇人，對客得幾個。之後啱啱咧想揾 restaurant 啦，或者 cafe 啦，得一間 cafe， 但係入邊淨係賣咖啡。而家我哋唔知道邊度有嘢食。我哋揾到間餐廳啦，有好多好好。唉，水啊！我哋攞咗2罐唔知什麼東西翻嚟。跟住黃色嘅男人同埋紫色嘅男人。我話2個鐘。但係你2個鐘之餘，你3點55，唔係2點55講咗2點，嗰度有1粒鐘噶啦。我講咗2點幾啊，我唔記得2點幾啊嘛。Please take your bag, the accessibility scanner by yourself. Okay. Thank you. Thank you. 我哋係咪 exit 走啊？點解頭先嗰啲唔見咗？因為呢度走啊！俾完佢。係咯，就得噶啦嘛。要廣東話？係咪啊？走啊！你走得佢。睇人哋cigarette先啦。chocolate 嘅。我啱啱過呢個安檢啊，無論係我個人定我個袋都喺度響啊！我俾人掃完啦嘛，你都厭我啊！咁啊！
去行去嗰度。哇！格內綠啲好多人，我以為成架機得我哋兩個添。哇！你睇下個飛機場係咩都冇，一架飛機都冇㗎呢個飛機場。好彩咧，唔係呢個響嘅。點解？呢個響要我拎啲嘢出嚟咧，麻鬼煩。我都係喎，我個 power bank。散晒。你嘅 power bank 唔得，我嗰個得。佢摸咗陣喎。我嗰陣。power bank 喎。頭先啱啱爭啲漏咗件外套。佢出見到嗰個人拎住我件外套周圍走。我係第一次來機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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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อุปกรณ์ดังกล่าวด้วยค่ะแต่ท่านสามารถใช้อุปกรณ์เหล่านี้ได้出邊係，機翼喎好似。咩飛機都冇㗎呢度，呢度得一架飛機嘅。สามารถสอบถามได้จากพนักงานต้อนรับ 呢度咧係冇電視機。你諗住呢一個半鐘係瞓覺啊，定係點？教咯。扮瞓嘅。係瞓緊，唔係即刻瞓得着㗎嘛。影。好熱啊！呢度架機又熱，呢度又熱，熱死咗。唉，去攞行李，即係嗱走返酒店。哇！你好勁啊！哇！你即刻上咗鏡嘅，好靚啊！呢度我哋去咗清邁嘅酒店啦，耶！好。呢度好大啊！呢個位可以放篋啦，之後下低咧有得放鞋，即係有啲櫃啦，有超大張台，跟住有張好靚嘅床，超靚啊，係好似啲公主咁嘅床啦。喺呢度全部嘢都係木嘅設計，之後呢度都有露台嘅。露台咧好大啦，望落去咧見到啲人游水，之後去埋廁所睇下，廁所又係有張好大嘅台咧，完全可以俾我放晒啲護膚品喺度啦。之後有個呢好似鐵咁嘅嘢。有好大塊鏡，唔記得咗原來呢間酒店呢係有浴缸，又有企缸，耶！我中意呢度，你中唔中意呢度？耶！不過呢度有個唔好處就係要行樓梯，頭先搬住呢個篋行咗2層樓梯，係咁咩？